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就你睇咗風和日麗啦，嗱見到哇呢度嚟到呢個咩地方呢？我就由本地阿 Ken 介紹一下好唔好 Hello， 歡迎！西環市呢度係近住唐人街嘅，我帶你嚟呢間酒店叫做 Fairmont Hotel。點解帶嚟呢？係呢間係歷史最悠久嘅西環市，同埋每一屆總統現任之前嘅總統同埋世界各地嘅總統啊、出名嘅人士啊、最出名嘅歌星啊，都係嚟親西環市就入住呢間酒店㗎。而今日呢，我就特登就係邀請咗阿 Ken 過嚟採訪一下嘅。咁啊，今次呢，我知道呢，就亦都係為Mona 咁咧就係做一個專訪呢，關於聯合國嘅事嘅喎。咁你有啲乜嘢可以講一講關於聯合國喺呢個 hotel 裏邊？呢個真係咁啱先。呢間酒店1945年聯合國嗰個總裁同埋佢哋嗰啲理事就係嚟呢度呢個酒店度開會同埋簽一個好重要嘅事件，應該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嗰啲事嘅。呢間酒店真係犀利啊，真係最出名啊，因為全部無論係美國嘅總統同世界各地嘅總統嘅總理嚟親西環市都係嚟呢間。可以見到啊，出邊咧就話哇，即係周圍嘅全世界嘅國旗差唔多插滿嘅喎。係啊，所以你嚟到我一定要帶你嚟呢度參觀下。因為我哋華人響外國移民咗幾十年，我知道呢個消息呢，我好感動，同埋好多群策群力員，包括理事啊，好多人啊，因為我移民咗咁多年，好多嘢我都係 earn and learn and do my best, right? And then 我都係除咗溫哥華港府人協會嘅會員仔，仲係北加州港府人協會嘅會員仔，又係南加州港府人嘅會員仔，另外仲加埋 Alberta Calgary 嘅港府人，咁所以意義係好重大。咁我只係 earn and learn。Yes, right? You too. 係啊，我知道咧，哇，仲有一個姓雷嘅喎。Yeah. 喺三藩市。係呢位南加州港府人嘅長期嘅支持嘅會長啦，同埋佢亦都係我哋中華會館8屆嘅主席，係為我哋三藩市溫哥華唐人街嘅華人負咗，我知道係大概30年啊，所以我好敬重所有我哋嘅前輩，鄉親父老，包括溫哥華、南加州、北加州同埋 Alberta， 同埋我哋獅子會係大都會獅子會嘅前總監美浩，都係我哋兩翼集都嚟參與呢個大嘅開會嘅。我哋鄉里啦、台山啦我離開咗香港有大概50年，從冇返過我故鄉台山。咁同埋可以，你哋都係你哋約埋都係一齊團結就係力量，都係支持另外，或者我哋可以請一請我哋嘅大都會前總監美浩，多謝你啊，前總監大人，我哋係同一個獅子會嘅大都會獅子會溫哥華19AL 區 ，thank you， 大家支持。Hi, I'm Dr. Susan Kwan, Burnaby Hospital. I have been as a physician at Burnaby Hospital since 1995. It is a great privilege for me to serve the community. And in here, I really want to honor someone who has made her heart at Burnaby Hospital, Mona. Mona is such an incredible person that if you know her, you'll love her. She has been in any event that is for charity, she put her heart into it. She has a lot of difficulty in life, but life treat her not only be fair,
but also that we have to admire what her loving heart, what her hardship that she bear, and the product that she want to bring it to us. She loved the community, she loved human beings, she loved life, and also she has made such a contribution to Burnaby Hospital and to our community. I have to thank her that with her a lot of effort to put together by flying over here, by creating an event December 18, that she will be with us. And all of that is also being recognized by the United Nations for social contribution. It is such an honor that she is so well deserved. And I could say who will be another person that is more deserving than her, for her heart, for her beauty, for all the things she loved. I thank her, and also on behalf of Burnaby Hospital Foundation, thank her immensely. She is one of us. She belongs to us, and we belongs to her. Thank you. 我哋今日喺度咧，亦都見到阿蒙娜啦，我哋喺度恭祝佢咧係榮獲呢個聯合國呢個國際策略家聯盟嗰個傑出社會貢獻獎。咁喺度咧，希望大家都參與我哋一齊恭賀佢獲得呢個殊榮。Very happy being filmed for this particular great announcement of Mona Lewis United Nations Social Award. So we congratulate you again for your big heart and for the community of Asian. 恭喜 Mona 咧攞到社會嘅傑出貢獻獎啊！恭喜晒，恭喜晒！係大家好，我係陳開心 Gladys。我今日好開心咧，撞到阿 Mona 喺同一個籌款晚宴裏邊。咁咧就佢將會係得到一個好特別嘅頒獎禮咧，係鼓勵佢繼續為我哋慈善工作。咁啊好開心咧，佢能夠得到國際策略家聯盟傑出社會貢獻證書。呢個係非常之難得嘅一個共識到佢嘅對社會嘅貢獻。多謝阿 Mona 能夠為我哋社會盡心盡力為慈善籌款，真係好感謝佢嘅努力。Hello， 你好，我係美國加州金城大少 Ken Wong， 好開心喺度講兩句嘢，因為 Auntie Mona 雷蒙娜佢咧就好榮幸咁得到一個世界聯合國頒個好大嘅獎俾佢，我認為咧係即係好值得開心嘅，因為呢個獎係唔容易攞到嘅。我哋美國加州財政局局長馬世雲同我本人係申請咗都一段時間啦，終於就批咗啦。咁咧呢個獎咧係證明咗Auntie Mona 佢嘅付出係值得，即係俾人哋參考嚟學習，因為佢係做好多慈善，幫好多人嘅，所以我哋個個係坐喺度睇，但係佢真係落手落腳做嘅 ，OK， 所以我係喺呢度咧就好開心，代表我哋加州三藩市好多朋友都係為佢開心。係好尊重Auntie Mona 佢嘅公益嘅成績出嚟。我係雷華欽，係北加州港府人兒總會嘅榮譽會長。咁雷蒙娜係我哋嘅總會，佢今次得到聯合國嘅社會傑出貢獻獎，係我哋華人之光，就係雷氏之榮啊！恭喜佢。Hello， 大家好，我係 Alice Louis。全球華人流行音樂總會美國加州分會嘅會長，我亦係浪花娛樂公司 Alice Wave Entertainment 嘅始創人。大家好，我係紐約港府人總會嘅創會主席楊毅輝。我係南加州港府會會長梅玲。我角色咧，雷蒙娜小姐獲得聯合國一個社會貢獻獎，我都為雷蒙娜小姐
感到高興，感到為佢嘅成就感到驕傲。雷夢娜創辦嘅嘉美華人愛心慈善社，佢嘅慈善大行動作演出。咁咧，雷夢娜咧多年以來咧，佢對慈善嘅貢獻係盡心盡力，咁啊成績卓越。嗱，為善最樂，我當然要鼎力支持啦。嗱，亦令我好開心嘅就係名歌星演員李道雄。嗨，大家好，我係李道雄啊，好耐冇見啦。我而家喺上海嘅車敦影視城拍緊一個新嘅劇集㗎。咁啊，我喺呢度咧，希望同大家講啲嘢，同埋要同你哋一齊要做嘅，就係支持嘉美華人愛心慈善社嘅2026年慈善大行動啊！Mona 大家都好熟嘅 Mona 姐姐啦，咁一齊啊做咗好多有意義嘅活動，一齊做節目啦、唱歌啦、玩遊戲啦，同埋做好多有意義嘅活動。同時亦都希望你哋支持我哋出錢出力，大家一齊為慈善而奮鬥。我哋港府人今日咧喺韶關開懇親大會，咁我哋非常之感謝紐約嘅聯合國頒咗一個社會貢獻獎同埋一個國際策略家 ISA 呢個榮銜，俾我哋嘅嘉美港府人協會永久會員。我個名叫做馬遠富，我係卡加利港夫人有聯誼會嘅副會長。多謝聯合國授予雷夢娜慈善大使嘅榮譽稱號。Hi, my name is Dr. Anbar Kunjaya. I'm a peace ambassador to the United Nations. I have a privilege to really talk about Mona Louie. Mona Louie is a very great heart for a charitable work, and she's raising funds for Barnaby Hospital Foundation. And thank you for those supporting this event, a dinner gala for fundraising and almost achieving a good goal. So we thank you. 我係本人雷宗遠，係由來自加拿大卡嘅里五邑同鄉聯誼會嘅主席。大家好，我係香港少年堂雷方鋼中親會嘅監事長，亦都係香港雷鳳翼堂中親會嘅主席。好高興咧，佢咧又收到呢個美國紐約聯合國獻出嚟嘅獎俾佢。國際微作家咁ISA for the 嘉美港府人協會永久會員。I'm so happy for her. She received this United Nations highest award, and it just, it's hard to just sit here and talk about it, but she actually been doing it for years, helping others and doing charity events. So I'm so happy. I'm so honored to here to represent San Francisco and say thank you. 都係香港公民體育會嘅會長。咁咧，我哋呢次咧，我又翻嚟中國參加我哋港府人第5屆嘅懇親大會。翻到嚟中國咧，見到我哋中國咧一日千里，整個世界同埋社會面貌係有所不同嘅。咁另外咧，我亦都恭喜咧雷夢娜我哋嘅中會咧得到世界呢個華人嘅傑出嘅慈善獎，恭喜恭喜雷夢娜！咁又希望咧，在未來嘅日子，我哋雷夢娜小姐繼續咧為我哋嘅社區為我哋嘅慈善事做出貢獻。我哋亦都好衷心咁祝福雷夢娜小姐得到咗呢個殊榮。佢長久以來都係堅持不斷咁做我哋嘅慈善事業，呢個殊榮咧係對實至名歸嘅，亦都係我哋所有嘅港府人嘅一個我哋一個驕傲Mona 加油！多謝 Auntie Mona 你嘅付出，我哋係有目共睹，希望你健康繼續為我哋公益努力。OK， 多謝。Hello， 今日好多謝你哋嚟到呢度支持Mona 雷夢娜，亦都恭喜佢攞呢個咁嘅大獎。好多朋友、好多社團嘅名人，亦都嚟到道賀嘅，簡直係我哋華人之光。好，大家入去睇睇。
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Richard Lee 啊，我好感激同埋好多謝 Mona 係揾到我今日咧係幫佢做主持，係佢得到呢個大獎啊，聯合國嘅傑出嘅貢獻獎，所以我喺度恭祝 Mona 你繼續努力，繼續幫我哋所有嘅華人爭光，幫我哋係攞到好多嘅貢獻同埋我哋嘅慈善，我哋嘅慈善奇女子，恭喜你 ，Congratulations Mona！你好啊，大家好，我係大都會獅子會嘅會長 Jamie。咁啊，今次有幸嚟到呢度見證阿 Mona 攞到呢個獎啦，真係好榮幸。佢真係實至名歸嘅，喺為社區做咁多唔同嘅工作，為慈善付出咁多。咁啊，希望大家一齊支持嚟緊下年6月嘅活動啦。祝大家聖誕快樂！梗係講恭喜 Mona 啦，咁 Mona 咧真係為咗慈善咧出錢出力啦，有任何呢個惡劣嘅環境咧，佢都打不死精神。咁咧，我覺得即係我好欣賞佢啦。人哋話我魄力夠周圍去周圍乜嘢，我覺得如果比較起佢上嚟咧，我係微不足道嘅。所以今次好高興佢能夠攞到呢個獎嚟參加Mona嘅華人慶聚會。多謝多謝。阿 Mona 攞到就支持咁多華人，佢真係好難得，所以我哋個個都中意佢，支持佢。多謝晒。恭喜 Mona 姐福有攸歸，好善心嘅人嚟嘅，恭喜恭喜。我係 Albert Wong， 恭喜晒 Mona Auntie 獲獎。今日咧嚟到溫哥華幸運大酒樓，就係因為咧係 Mona今日咧就得咗一個獎，我哋好高興。從西雅圖嚟到溫哥華。Mona邀請我嘅聚會啦，呢個聚會好緊要㗎，因為聯合國咧頒咗一個嗰個慈善嘅大獎俾佢，佢實至名歸，因為大家都知咧，佢不嬲咧都係呢個為慈善咧係盡好多力嘅，我諗大家都知。咁我哋喺呢度咧恭祝佢繼續為呢個社區做多啲事情。多謝你 Mona。咁係大都會獅子會嘅成員之一啦。咁我參加咗大都會獅子會都成10年8載㗎啦。咁啊認識阿 Mona咧都係好多年啦，起碼都5、6年㗎啦。咁佢係慈善家，即係成日見佢咧就封利是啊，成日周圍派利是啊，咩都演唱會啊，咩籌款啊、捐錢啊、賑災啊，乜都派利是嘅。佢好熱心公益嘅，即係呢個社會咧係有一個咁好嘅人呢，我就真係好感激㗎啦，真係好開心認識佢。咁呢，就佢得到呢個獎呢，就實至名歸嘅，呢個慈善大獎嚟嘅，係好難得，好難得，所以我為佢高興啊！我哋個個都為佢高興啊！恭喜阿 Mona！ Congratulations！ 你係完全可以得到呢個獎嘅，多謝咁辛苦，咁多嘢都可以幫我哋做到，同埋幫社會做，我哋好支持，好愛你。祝賀阿 Mona 咧就得咗呢個聯合國嘅俾佢嘅特別嘅獎勵，咁呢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亦都係認同咗佢一生係用呢個慈善嚟做呢個佢嘅目標喺呢度。再次恭喜你 Mona！ 喺呢度咧恭喜阿 Mona 啦，因為佢長期都好咁多年咧都好為呢個社區啦籌款啦，為醫院啦籌款。好，大家好，我係 Richard Wong， 恭喜阿 Mona 姐啦得到聯合國嘅獎啊！今次恭喜雷夢娜，恭喜雷夢娜，繼續努力。雷夢娜加油加油啊嚇！繼續努力，繼續努力，加油加油！大家好，我係 Michael，from Vancouver 獅子會，今日嚟特別嚟恭喜阿 Mona， 祝佢呢個好多朋友喺度咧，個個都係捧佢場，咁當然我今日都係特登嚟捧阿 Mona 場嘅。好，今日咧呢度撞到阿 Mona， 知道佢攞咗個聯合國慈善大獎，恭喜佢，佢應得嘅，應得嘅，應得嘅。我哋恭喜阿 Mona 咧，為華人爭光，恭喜佢。Hello 各位好啊！咁今日嚟到咧阿 Mona Auntie， 因為佢指定要我咁樣稱呼佢 Mona Auntie 嘅記者招待會啊！咁我都想知道有啲乜嘢好消息咧，同我哋分享啊！咁我預祝佢呢度咧，恭喜晒阿 Mona 姐，咁啊希望咧你事事順利嚇，樣樣都成功嘅 ，yes。今日好開心得到 Auntie Mona 嘅邀請。我知道今日得咗獎，佢係為華人爭光，為華人得到所有嘅榮譽。多謝晒 Auntie Mona。係啊，我而家喺度恭喜阿 Mona 咧得到呢個哇好有意義嘅獎啊！
係啦，我就係好榮幸，亦都今次參加咗呢個 party， 係啦，恭喜恭喜，係啦，仲有好多慈善活動，阿 Mona 都係贊助㗎。嗱，由我呢個1月1號係啦，我呢個 party 都係阿 Mona 有份贊助嘅，多謝佢。恭喜你 Mona 又一善舉成功，恭喜晒你 Mona 姨姨攞獎啊！恭喜晒，恭喜 Mona 姐。女 Mona 小姐，我識得佢係10幾年啦，成日做善事啊，一齊做。Hello， 你好，我係 Flora Chan。我同雷夢華咧喺獅子會認識㗎，我哋識咗好多年啦。佢喺西雅圖做 show， 我哋亦都去撐場；喺溫哥華做 show， 我哋去撐場。嚟緊嘅6月份呢，佢亦都有 show， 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支持雷夢娜師姐，多謝晒大家。恭喜夢娜姐獲獎，實至名歸喎！好，我哋今日嚟係恭喜我哋個北美最慈善嘅美女阿 Mona，Auntie Mona， 簡直係我哋嘅表姐，我哋個個都要向佢學習。將個咪交俾 Hans 哥哥。今日好高興能夠出席呢個咁有意義嘅場合。我衷心恭喜阿雷夢娜小姐得到一個咁高嘅名譽，衷心感激。我係家中友好協會嘅會長韓燕，咁我恭喜雷夢娜小姐獲得聯合國個慈善大獎。我哋加拿大人真功，努力加油 ！Mona， 好嘢，恭喜！哇！恭喜 Mona 今次攞到個獎。Mona 好支持我哋中僑嘅互助會，尤其是我哋耆英會，每年一度我哋去支持我哋嘅贊助我哋嘅活動。我識到 Mona 咧就已經係10幾20年㗎啦。佢嘅為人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唔知係個人靚嚇，心地真係靚，愛心爆棚啊！每次慈善佢都有份，不過佢哋亦都邀請我，多謝。Hi, I'm Mona's sister Peggy. I am so humble and honored to be here today. Mona is my most beautiful, most giving, and kind person in this world I know. And I'm so blessed to have her as my sister. Thank you, Mona. I love you. 今日好開心啊！嚟到呢度參加 Mona 呢個頒獎會，真係開心。我識咗 Mona， 哇，幾多年啊？我都唔知要講幾多年啊！30年啊！唔係新華都啊，以前對啦，新華都啊，呢啲咧簡直係前輩。呢個佢做好多慈善，不過我對唔住你，因為我唔係每一次響度。唔緊要嘅。好啦，恭喜晒，再恭喜晒啊！恭喜阿夢娜耶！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嚟到呢度一齊聚餐，我哋係捧阿 Mona 場，佢呢個國際聯合國嘅獎呢，簡直係冇得頂嘅。我相信第一位溫哥華華人可以獲到咁樣嘅獎項，多謝晒 Mona。Hello， 大家好，我係林國安啊！今日真係非常之高興啊，可以邀請嚟到可以見證阿 Mona 去攞到呢個獎項，真係實至名歸。即係一直以嚟對於呢個社區嘅貢獻、無私嘅奉獻，係即係得到我哋好多人嘅學習嘅，同埋真係要慢慢要追隨住佢。咁今日嚟講呢，就肯定咗佢對於社區嘅貢獻嚟㗎。咁真係喺度呢，引以為榮啊！恭喜晒啦 Mona！Mona 主辦籌辦嘅為 Barnaby 嘅醫院擴建嘅籌款活動多年嚟一路都知道 Mona 即係好有愛心，做好多善事公益嘅長期亦都有支持我哋嘅慈善嗰啲演藝嘅活動。真係好恭喜你，我哋真係以你為榮。我識咗你唔耐㗎，1年多㗎咋，但係你嗰種魅力呢，你嗰種殺傷力真係冇得頂啊！真係好似旋風咁啊，狂風掃落葉，個個一俾你掃一掃呢，就要落啲金銀去啲慈善機構㗎啦。所以你嗰種威力呢，唔係嗰粒沙好揞眼嘅，真係你唔好講笑啊，好勁啊嚇！真係以你為榮，能夠得到聯合國嘅認可係。對你嘅肯定，亦對我哋嘅支持係有好大個鼓舞。以後我哋會繼續努力，搏命支持你。多謝。